好啦，而家由阿葉師傅介紹咩叫鐵打酒同埋鐵打油嘅分別。其實咧，嗰啲藥材咧，人哋我唔知啦嚇。我做呢度咧，根本上鐵打酒同鐵打油咧，我都係用同一個方嘅，都係嗰個方啫。係。一個係用酒浸，係。一個係用油嚟熬佢，係。要煲佢啊，要咁樣。嘅嘢就麻煩啲，油又麻煩啲。係。咁點解我要用油嗰個做法咧？如果鐵打酒咧，佢又會揮發啦。係。佢同埋咧，佢係搽上去啦，好短時間搽咗就乾咗冇咗噶啦已經。係。個時間唔夠耐。咁油咧就可以耐啲乾啦，佢可能擺咗幾鐘頭都唔散嘅。啊。咁佢就會耐啲梗係好啲啦，藥就喺身體度耐啲嘛。啊。同埋呢個對皮膚又好啲啦。油就潤啲。係潤啲。如果呢個鐵打酒咧，可能整下你皮膚，哇又有敏感或者咩？最重要一樣嘢咧，就係講你嗰個痛症。我鐵打啲嘢咧，有分寒同熱 ，OK？ 即係個傷者。傷者嗰個情形。身體。簡單嚟講，即係話咧，若果你嗰個傷 ，OK 係陳年嘅，好多年嘅，嗰啲入邊發出嚟啦，嗰啲咧用油就好啲。嗯。如果你撞親喺外邊嚟嘅個傷痕喺度啦，嗰啲用酒就好啲。揮發啊！用鐵打酒。係。譬如即係簡單講，即係好似老人家啲風濕啲啦。嗯。風濕啲用鐵打酒咧，哇仲興添啊！係。因為我自己試過，我隻腳咧有呢個腳有呢個痛風啊。係。咁痛風咧，我又搽我個鐵打酒，鐵打酒我有㗎，我搽落去，哇仲興添啊！紅曬添啊！同埋佢又同而家冇事啦，講當時啊。哇！搽佢發熱添啊！興啊！我搞錯啊！我好似阿酒佢點解唔止痛，仲痛咗添㗎？咁我發覺唔得，跟住咧我就再研究下攞油嚟浸佢。咁我發覺油咧，佢又涼啲，搽落去咧佢就冇嗰個熱嗰個酒嘅感覺，點點嘛？所以後尾我上網睇翻其他人講咧。真係喎！原來咧油嗰啲咧就可以醫到啲舊患啊！油醫舊患，醫舊患，醫嗰啲內邊出嚟嗰啲患，好似我寫咗度嘅我都係，好似腰酸背痛嗰啲啊，因為做工啊個職業個酸痛啊，嗰啲都係入邊出嚟㗎。用油又好啲，嗰個傷痛啊，嗰啲骨入邊出嚟啊。或者韌帶扭傷咧，雖然係新傷咧都可以㗎。所以油又比較好啲，油咧兩種都得㗎，新傷又得，舊傷都得。但係鐵打酒咧就話新傷最好，舊傷就麻麻地啦。好似譬如你話個扭傷嗰啲咧，都係新㗎嘛先，但係都可以用到佢。佢又得，但係嗰啲骨痛啊、骨刺啊、痛風啊，就一定要用油啦。如果唔係咧，用鐵打酒咧，哇仲興添啊！鐵打酒就真係好痕嘅，有陣時搽咗，油又唔會痕。咁啊，呢啲又未必，睇你個人嘅身體啊。有啲人咧，佢係敏感啲油咧，油都會痕嘅喎。嗱，呢個人嘅敏感啦。但通常你做之前咧，你俾少少佢搽下，睇佢冇反應。最好搽下呢啲背手背啊，嗰啲，如果冇乜所謂嗰啲嚇。睇下佢冇事喎，佢一小時就冇事。好似我哋搽過咁耐，我知道冇事咧，我搽啦。有啲人啱啱第一次搽啲咧，就可能驚啲。不過中國人咧一般都唔使驚噶啦，中國人個個搽過呢樣嘢噶啦。好多謝葉師傅介紹。